喺雪櫃裏邊揾到支茄汁同埋啲大蝦喎，咁 OK 啦，今晚晚餐就係你噶啦。將啲大蝦洗乾淨，然後開邊。我係冇搣殼噶啦，自己一個人食啫嘛，至多咪用手咯。材料好簡單嘅啫，將啲蒜啊、薑啊、大蔥啊剁碎，一粒番茄啦，同埋食剩啲青椒同埋一支茄汁啦。大酒樓咧就用嚟炸嘅，咁屋企咧攞嚟咁樣煎下變嘅顏色就得噶啦。將啲番茄啦、蔥、蒜、大蔥啦，全部啲材料攞落去炒香佢先，再落啲蠔油大概2湯匙。茄汁大概4到5湯匙，再嚟花雕酒啲豉油，然後一碗水滾咗之後呢，就試下個味道睇啱唔啱先。之後再俾佢滾一下，收下水，然後呢就可以落蝦落去噶啦。冚蓋再燜煮個1-2分鐘，夾啲蝦上碟，再煮多一下，等個汁更加濃稠嘅時候呢，就可以倒啲汁落去蝦度啦。將煮滾啲汁兜頭淋去蝦嗰度，哇，熱辣辣咁，簡直就係色香味俱全啦！睇到都流晒口水咯。再滲啲蔥花落去，簡直冇得頂啦！啲蝦夠新鮮呢，食起嚟彈牙又鮮甜，淋啲酸酸甜甜嘅茄汁。你聽下，我食到十聲，我話你話好唔好食啦？梗係好食啦！咁簡單又好食，仲唔嗱嗱臨收藏起嚟？如果你煮呢味餸嘅話，記得#我喎。